我而家喺吉隆坡呢度有一個識講粵語又識煮粵菜嘅馬來西亞人。我係馬拉第三代嘅華人，我係一個資深嘅廚師，我中意下廚。好勁啊！你啲粵語呢，分分鐘好過好多喺廣州本地長大嘅青少年。咁你嘅祖籍地喺中國邊度啊？中國羅定咁你其實有冇翻過去你嘅祖先嗰度羅定嗰度嘅呢？都有啊，一次啫。幾多歲嘅時候記唔記得？10歲都未有，即係30年前咯喎。係啦。點解當時選擇要做廚師呢一行呢？有得食咯，有得食。呢幾個菜都係你做嘅係咪啊？呢度係我哋馬拉嘅河魚，唔係塘虱嗰啲嚟㗎嘛？唔係，呢個係白蘇公。點解叫白蘇公啊？因為佢兩條白色嘅鬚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啦。我哋粵語有個俗語叫做咧明蝦白蘇公。係啦。下一句乜嘢？莫欺少年狂，莫蝦鼻涕蟲。鼻涕蟲。食邊嚿肉好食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哋一般食魚腩㗎啦。魚腩咧喺粵語咧有咩意思咧？呢個就唔清楚。嗱，魚腩咧喺粵語意思即係話水平唔高嘅。就係比較一般啲嘅。譬如話咧，我哋兩個踢足球你嗰支隊咧係支魚腩部隊嚟㗎，好屎㗎咋？呢個菜叫做四大天王。邊四大天王啊？羊角豆、豆角、茄子，呢個我哋叫臭豆。粵語文化圈呢5個字，你覺得係乜嘢嚟嘅咧？我認為咧就係一代傳一代嗰啲，譬如講我哋華人過年都有依足我哋中國嘅嗰啲傳統嘅文化啦，係嘛？係，即係譬如講着紅衫啊，係掛紅燈籠啊，係拜年之類嗰啲啊，派利是啊，食團圓飯啊，有舞龍舞獅啊。而家有冇話即係想翻去中國睇一睇咧？有㗎。點解咧？始終都係我哋嘅點樣講啊？鄉下係我哋嘅根啊嘛。